各位朋友你好，我係譚俊德牧師。由一個牧師教大家咧用 AI 去製作 animation。咁我個目的咧係想多啲教會弟兄姊妹，多啲同工可以用 AI 去製作聖經嘅故事。咁咧我已經製作咗一啲㗎啦。咁大家喺 JGospelNet 呢我個 channel 咧可以揾到嘅。咁咧俾大家睇下嗱，呢個咧就係我個 channel 嗬。咁咧就叫 JGospelNet。咁呢度咧就係嗰啲聖經嘅故事咯。咁啊特別我從大衛一路做到所羅門，而家開始做分南北兩國啦。咁所以我都想多啲咁樣嘅弟兄姊妹咧，可以真係為神做一啲嘢。AI 係一個工具，我哋要好好嘅運用呵。咁所以咧呢一輯咧，第一輯咧係拋磚引玉，我希望可以俾到大家一啲信息點樣做啦，好簡單嘅做法嚇。咁其實做 AI 咧有啲似用 AI 做動畫又好，做片又好咧，有啲似我哋落寫毛筆字啊。教大家用毛筆咧，可能一兩堂教完㗎啦。但係你點樣去做到係一個毛筆字嘅大師咧？咁啊呢個就係一個好遠路嘅。咁啊 AI 嘅工具好多嘅，咁我只用兩個，暫時我俾大家知道我其實唔止嘅。咁咧我係用View 3，咁呢個係 Google 出嘅，咁係非常 powerful，佢仲繼續喺度演變緊、進展緊嘅。用 AI 當然用來用，可以用好多唔同嘅事，但係有一點咧，我想俾大家知道係咩咧？我一路呢幾個禮拜用 View 3，我就發覺一樣嘢係咩咧？View 3呢個 AI 咧，其實佢都喺度學緊我嘅，佢學緊我嘅要求。咁所以咧，你不斷喺度換咧，嗰個 AI 可能對你嘅認識唔係咁深，但係如果你成日用佢咧，佢就會知你係邊個，你要求啲乜嘢。咁第二個剪輯嘅 AI 工具咧，我就係用 CapCut。我以前咧就係用呢個 Sony Vegas 啦，即係好貴嘅 video editing 咧。而家咧係唔使錢噶嚇，即係你 download 呢個，佢嘅功能咧係絕對有啲甚至係超越呢個 Sony Vegas 嘅專業嘅 video editing program。咁啊，另外我仲用呢個，呢個係我其實第一個用，咁暫時唔講呢個，就 View 3先。咁啊，做 animation 咧，咁你要劇本啦，要素材啊。咁我先講一講開呢個嗬，開呢個，咁你需要有 account 啦，用 Chrome 嘅 account。咁呢度咧就係有 Google Drive，OK，你需要 Google Drive。咁喺 Google Drive 嘅呢個新嘅呢個頁面底下咧，嚟到呢個 Google Vids，OK，咁係我唔知你有啲人話佢個 personal account 冇呢個。咁如果冇咧，你可以用公司 account。OK，公司 account 嘅我都用公司 account 嘅。咁啊，佢係俾公司嘅 account 係 free 嘅。咁啊嗱，開咗之後咧，你會發覺到有呢啲其實好多AI 嘅 software 都有㗎啦嚇。呢個就係 View 3，我就係成日用呢個攞嚟做 video 嘅。咁呢個就 Avatar 啦，Convert Slide 啦，Record。我好少用其他嗰啲嘅 Storyboard 啊嗰啲，我都好少用。我用 View 3。嗱 View 3個版面出咗嚟之後咧，你留意呢度咧係有。我以前有2嘅，因為佢知我一直用開係 3嘅，所以 View 2已經淘汰咗啦。View 3嘅 Advanced 係咩？佢有時會自動俾埋 music background 或者 sound effect 俾你嘅。好啦，咁你整啲乜嘢咧？咁呢個又另外一個問題啦。咁我咧就會用兩個 software，一個咧係 ChatGPT。你可以睇到 ChatGPT 呢度咧，我已經有啦一啲 program 啦。大衛嘅 Kingdom 啦，所羅門啦，所羅門王啦。咁就Book of Revelation 啟示錄我做咗少少開頭啦嚇，咁所以我擺低先。咁就 New Project 啦，你可以開一個自己嘅 project 啦。咁Book of
Divide Kingdom of Israel。咁我就開緊呢個。咁開咗之後咧，我就再用埋 DeepSeek。大家用 DeepSeek 就知道啦，DeepSeek 係非常長氣啊，長氣得滯。但係咧，佢的確又係好用嘅。咁所以你想做啲乜嘢咧？嗱，呢度睇到南北朝列國嘅分裂。咁我點解兩個都用咧？我係想用唔同嘅 AI 佢 generate 思維模式啦，佢組織啦，佢好深入嘅去了解聖經嘅內容啦，佢點樣分啦，重點喺邊？我係對比嘅。咁啊對比咧，其實當然 ChatGPT 都識中文嘅，佢唔係唔識中文嘅。但係咧 View3 只接受英文嘅。OK， 咁你呢啲做完之後咧，你可以將佢叫佢 convert 成英文，然之後 Palm 提詞。咁我試下做一個好簡單嘅，譬如I love New York， 唔係I love Jesus T-shirt catwalk in Times Square。咁我唔記得咗係咩咧？哇死得好長氣，我唔用呢個啦，唔用翻呢個。我開一個 new project 啦，開一個 new project， 廣告 ad，OK， 咁啊幫 Jesus 做廣告 ，I love Jesus T-shirt of a catwalk in Times Square。我再講呢度，in Palm 提詞 for View3。點解講明 View3 好啲咧？因為唔同嘅 AI 佢接收呢啲題詞咧，佢有少少唔同嘅。你講明俾佢聽你係用邊個 AI 去 generate video 咧，佢出嚟咧會準確啲。好嗱，出咗啦。我冇預先整定嘅，所以如果你覺得煩咧，你可以刪咗佢。即係去個第度睇啦，因為我係想俾大家知道，我唔係預備好晒嚟嘅，我係即時演俾大家睇嘅。咁咧我就 paste 落嚟 generate。咁俾大家知，佢喺度 generate 緊嘅時候咧，咁我開呢一個 CapCut 俾大家睇一睇呵。我知道 CapCut 已經好 popular 啦，好多細佬哥自己手機都用咗 CapCut 咗好耐啦，用咗好耐啦。嗱，呢啲就係我用 CapCut 剪裁嘅一啲聖經故事 animation。咁咧就create 一個 new project。咁大家睇到呢個版面呵，咁就 import 一個 video 入去，然之後我一陣俾大家睇點樣配音啊嗰啲嘢呵。好，翻嚟睇一睇。49一半，咁我想俾大家知係咩咧？咁你話 AI 有啲人對 AI 係好罩忌、好怕嘅。咁我明白，因為 AI 唔係成日準確嘅，但 AI 佢係快到一個地步咧，係你唔用佢係你蝕底㗎。就好似以前20年前啲人就特別教會鬧啲細路哥、青年人唔好上網啊，上網又離開神啊咁樣。咁我問你20年之後嘅今日，你可唔可以做喺教會講你唔好上網啊，唔好用電腦做嘢？佢唔做嘢，佢根本連工都冇啦。所以唔可以咁樣講啊。OK， 嗱 video 出咗嚟之後咧，你睇下呢個 insert 入嚟呢一個大版面嗰度。咁我哋睇一睇I love Jesus 嘅 T-shirt catwalk。
maybe，嗱咁我試啦。呢個出咗嚟之後咧，咁你就講俾 save 佢咯喎。I love Jesus， 求其俾個名啦。咁然之後 file 呢度咧就 download as MP4。MP4，咁我係 download 去我 download 嗰個位嗰度先。OK， 好啦，嗱 download 咗之後咧，咁你就開個 CapCut 嚟剪裁咯喎。咁咧就 import 頭先嗰個 video 入嚟啦。好，大家睇到我，因為我唔中意佢個 music。咁你可以點啊？嗱，你留意下佢呢個邊嗰度咧，係着咗白色邊嘅，即係話咧呢個 video 喺度喐做呢個 video，因為你可以有好多片段噶嘛。咁 AI 咧係8秒8秒咁樣 generate 一個段落片段俾你嘅。你話我唔中意佢嗰個 music， 咁呢個有幾個方式，你可以呢度 cut 咗佢個聲音啦，又或者喺呢度 audio。留意到 audio， 你將呢個拉晒落嚟，先冇音樂啦。同埋你睇下呢度上邊咧冇嘢，點解？因為我未 click 呢度啊嘛，一 click 咗白邊嘅時候，即係話呢個段落開始做嘢啦。好，咁咧就animation。你睇下呢度當然你個 speed 咧可以改嘅。你話我中間去到中間，你知道 catwalk 有啲時候或者片段有啲時候都係慢鏡咁樣喐㗎啦。咁我想後段喐慢啲，咁我點咧？去到中間呢個位，咁我去 cut 佢嗱，留意到 cut 開咗，cut 開咗。咁cut 開咗啦，就分成兩個段落咯，係咪咯？咁咧就前頭咧前半段啦，我想慢啲嘅，咁我就開前半段，睇唔睇到呢個 speed？ 我向後拉少少，慢啲，咁咧就你睇下佢呢度長翻啲啦，咁咧佢就喐動咧係慢啦，慢鏡係咪到？然之後咧後邊咧就正常翻啦。OK， 嗱呢個就係個 speed 啦。好啦，另外咧我就要music background， 咁咧就 audio， 咁咧係呢度 music 可以用 marketing 我先，唔夠快嘅 power up 啦。Okay, let's go。我用呢個啦，加咗落去，睇唔睇到？咁啊長，俾個視頻長啦，咁我就 cut 佢一啲，去到啱啱嗰度啦。咁然之後嗱，記住白色邊，即係話我而家開始 cut 呢個，cut 咗之後咧，我 delete 咗佢，留意到。如果有嘢講，有人講嘢咧，咁呢個 music background 咧就係褪低啲啊，所以你睇到呢個咧就會褪落嚟，個聲音就細好多。Let's go。細好多。我攞翻高啲先啦。攞翻高啲咧，仲有一樣video。嗱呢度咧，你睇到一開場有啲效果，個效果係咩咧？你用 animation 啦。animation 咧叫 in， 係咪 in 同 out？ 即係你想呢個片點樣入嚟？我想用誇張啲啦。OK 呢個。Okay, let's go。睇唔睇到佢點樣入嚟法？Okay, let's go。咁然之後佢出去走點樣走？嗰度我唔整住，我整一個 transition。嗱，而家你兩個片之間咧整 transition 啦。咁你嚟到呢度咧，睇唔睇到呢度有一個 transition？ 呢度 transition， 你想加啲乜嘢入去？係是但啦，加一個啦。
呢個就係加咗個 transition。OK， 呢個就係 transition。咁當然你個 transition 可以快啲，可以慢啲咁啦。好啦，咁到呢個片要離開走嘅時候咧，呢個片嘅 animation 咧 out 點樣 out 法咧？我中意用淡咗啦。OK， 咁如果你想早啲淡嘅，咁多啲咯。好啦，咁嗱，大家睇一睇呢8秒。Okay, let's go. 嗱，仲有最後一個問題係咩？呢個片段嘅音樂咧，或者聲音咧，你睇唔睇到佢停得好突然啊？咁所以咧，去翻呢一個片段 kick， 然之後呢個叫 fade out， 睇唔睇到嗰個？嗱 ，OK， 完咗之後咧就 execute 咯。咁我比較中意 4K， 30 frame per second 都 OK 嘅，但係60咧佢哋話個 quality 好啲，但當然你個 file 大好多啦。咁你要execute 去邊度？我就會中意 execute 去video 啦 ，video 呢個 folder， 咁然之後。Okay, let's go. Okay, let's go. ，TikTok 嘅我都 share 呢個 private， OK 可以 public， 咁然之後咁樣，佢就會幫你 send 去，因為我 link up 咗 TikTok 嗰個 account 啦。做到好嘅 video 或者片，等於你有好嘅內容啦，咁你要 execute 出去啦，你要點樣去做 make public 啦？咁呢啲嘅 social network 嘅平台咧，其實我哋教會應該 Okay, let's go. share， 好，咁佢就會 share 出去。好，咁咧就我諗我到呢度嘅，咁。你想再掌握多啲，我下一次再整長啲嘅 animation 俾大家睇。OK， 好，祝大家新嘅一個開始啊！咁咧有成嘅恩典。Okay, let's go.